Hello， 大家好，我係 Eduardo 華道，歡迎大家收睇 Golf Corner 嘅 channel 啦。咁非常之高興咧，為大家介紹咧 TaylorMade 將會出嘅最新款 TaylorMade 嘅 QI4D 1號木、球道木同埋 Rescue。有啲咩特別咧？咁點解叫 4D 嘅？好多人問。咁其實有個元素嘅 4D 咧，就係有4樣嘢咧。第一就係光面啦、乾身啦，跟住係光頭設計啦。第4樣嘢係量身定製club fitting。今年係非常之大嘅改進啊！對於 TaylorMade 嚟講，因為佢哋將成個光頭個設計咧，令到佢個 aerodynamic 咧，佢空氣動力學咧優化咗好多，從而令到呢個光頭落嚟嘅時候更加流暢、更加快，咁增加咗唔少嘅 club head speed。咁呢樣嘢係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咧，佢哋繼續用翻非常之靚嘅 carbon face。咁今年咧，佢哋繼續 keep 住用 carbon face。好多人問點解唔用 titanium face 咧？用翻，因為佢哋發覺到 carbon face 嘅 tolerance 咧可以做到最低。咁因為 titanium face 始終你都要做啲研磨啊，做啲修補啊，做啲 coating 啊，咁從而令到好多時喺人工改呢樣嘢嘅時候咧，從而令到有啲 tolerance 有啲唔係咁穩定。但係 carbon face 咧就全部用機械，所以個穩定性會高好多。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今年咧個光面咧個bolt and roll 咧，其實做咗唔同嘅弧度嘅設計，令到呢個 roll 面咧 roll 即是由杆頂嘅上邊到下緣咧，呢個叫 roll 咧 broach 就係佢個杆子到杆踭呢個角度。咁佢哋修復咗呢個 roll 嘅角度嘅時候咧，從而令到你有陣時打到最高嘅點嘅時候咧，個杆面最高點咧，個倒船可能之前會比較低，可能有少少耷落去啦個波。咁如果你中低部分嘅時候，個 backspin 提得好高，差唔多上到3000轉。咁因為佢哋今年改變咗呢樣嘢，令到成個 gear effect 咧個齒輪效應咧優化咗咧。你打到高嘅位置，一個 low spin 嘅 area 咧，其實仲 keep 得到一個非常之好嘅 backspin。但係當你中 low 嘅時候，你又可能會驚過分 high spin 個波會有少少升起而繼而打斷咗咧。今年呢個 QI4D 係唔會再出現㗎啦。所以簡單啲嚟講咧，佢個 MOI 咧，佢個寬容度咧，比以前大咁樣增加咗好多。今年佢哋嗰個 COR 咧，即係COR 同埋 CT 還原係數同埋 CT 值咧，比之前用 Titanium Face 嘅時候咧，亦都推到差唔多0.85嘅 COR， 同埋差唔多260 CT 嘅最 maximum 嘅 CT 值。咁呢個係一個唔需要好似以前咁，你見到球手用一啲所謂 tool head 嘅時候有出嚟好快個波嘅反應嘅個感覺咧，其實我哋喺街買嗰啲咧已經係差唔多叫職業巡迴賽所用嘅球手所用嘅版本啦。因為佢個桿頭個roll 改變咗，同埋成個桿頭設計唔同咗之後咧，佢個桿頭嘅有效擊球點咧係比之前增加咗。之前差唔多係48% 啦，咁而家咧係增加到53% 大咗嘅 sweet spot 嘅 area 嘅。咁所以你有陣時好似我哋一般球手唔係咁準打得個 sweet spot 嘅時候咧，其實你打側少少嗰個還原係數嗰個COR 亦都非常之高，從而令到呢個甜蜜點增大咗，所以大家會穩定咗啦，距離會好咗啦，冇咁多左右啊嗰啲咁嘅ball flight 㗎啦。咁我相信亦都會受益於好多球友啦。咁第二樣嘢我哋講下就係桿身。咁今年咧佢哋好着重 fitting 啊，桿身咧佢哋用30嘅桿身係佢哋自己標配嘅桿身，咁會分為3個唔同嘅類別啦，一個叫 high rotation 啦，跟住第二 mid rotation 啦，同埋 low rotation。咁因為佢哋都係喺 Kingdom 咧，喺佢哋總部喺美國 Carlsbad 咧嗰度收集咗好多個數據，差唔多1100萬個擊球數據咧，係繼而設計呢啲桿身嘅。當然啦，喺 fitting 方面咧，咁就算你知道呢啲桿身係放咩球手咧，可能你都唔知自己係屬於啲乜嘢，所以歡迎大家早啲預約我哋 Golf Corner 嘅 fitting 咧，去幫你解決究竟你需要啲咩桿身。OK， 因為今年有4個桿頭啊，有 QI 4D 啦。LS 嘅 model 啦，即係 low spin 低倒船版啦，有QI4D 嘅 core model 咧，佢標準版啦，同埋有 QI4D Max 咧，呢個係最寬容度 MOI 最高嘅一個桿頭個 model 啦，跟住有一個輕量版嘅一個 QI4D Max Lite 嘅版本。同埋今年最特別咧，佢哋個 frame 咧，佢哋個 collar 咧，即係裏邊嘅內部 structure 咧，佢哋用咗一個軍事級嘅 A7075嘅鋁。呢個係鍛造鋁
嘅鋁材嘅合金去製造呢個裏邊嘅內層啦，同埋個 frame。咁呢個係點解會咁樣做咧？因為佢哋發覺到咧，鈦金屬因為亦都係太多人手要研磨嘅位置，令到呢個銅光面個黏合度咧可能會有少少問題，所以佢哋咧研發到呢個 aluminium 咧，其實比 titanium 仲要輕，呢個係最緊要，因為佢今年好多唔同嘅 weight pot 咧，可以令到呢個光頭嘅 CG 唔同咗啦，繼而令到可能你會覺得可能未必會調到，但係喺我哋 for fitting 咧，喺唔同球手裏邊咧係真真正正係幫到好大手，所以佢哋整輕咗呢個光頭，從而令到唔同嘅 weight 咧可以擺唔同嘅位置咧，去幫唔同嘅球手解決唔同嘅 ball flight 問題嘅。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一個非常之輕嘅光頭，因為用咗鋁合金，一個鍛造嘅鋁合金。咁啊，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啦。咁我哋 QI4D 咧嘅 LS model 咧嘅 MOI 最低係 6.5K， 最高咧 7.5K 啦，個 setting 可以變到。咁呢個係較為喺佢哋真係要打得遠、降低倒旋一個非常之高容錯率嘅一個 LS 頭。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適合一啲可能好大倒旋率啊，個波永遠都係扯到好高，唔會碌嗰啲咧，呢個 club head 就會好適合大家。咁 QI35嘅 LS 版同埋 QI4D LS 版咧，最大嘅主要分別咧，除咗我頭先講佢哋用料唔同之外咧，就係個 aerodynamic 亦都 QI4D LS 可以完勝上一代 QI35，因為淨係一個唔同嘅桿頭 shape 嘅設計咧，從而令到呢個桿頭喺落桿嘅時候咧，個速度快咗好多。OK， 咁我都期待今年有4個 model 啦，咁我哋將會亦都有啲 fitting 頭開始陸續咁樣翻嚟。咁希望你抽啲時間嚟我哋鋪頭睇下啦，問下究竟呢個桿頭適唔適合你啦，或者選擇安排一個 fitting 嘅時間去幫你解決一啲可能喺桿身上啊、桿頭咩角度啊、邊個頭嘅款式會適合你啊，咁可以隨時嚟到我哋 Golf Corner。OK， 咁好期待，希望大家買之前睇咗呢段片，有啲乜嘢問題可以隨時喺下低留言話俾我哋聽，咁我哋盡量解答你嘅問題。OK， 多謝收睇 ，Thank you，拜拜。